我發現我屋企咧係真係得10支香水喺度，咁呢款係我噴得最多啦，回購咗起碼2支以上，亦好慳住佢嚟用，因為佢價錢較貴啦。佢係好似嗰種日本少女好透明感嘅感覺，咁但係就有多少少甜度喺入面，樹林加櫻花嘅感覺，係一種溫柔啦同埋好優雅嘅風格。Hello， 大家好，我係 Samantha， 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我嘅香水收藏。原本咧我真係諗住分享可能頭10位我最中意嘅香水啦，但係我發現我屋企咧係真係得10支香水喺度，咁所以今日就可以逐支同大家分享一下佢嘅香調啊，點解我咁中意，同埋可能我嘅頭3名或者係噴得最多嘅幾款啦。咁有興趣就繼續睇落去啦。第一款要同大家分享咧就係 Le Labo 嘅呢一款 Noir 29啊，呢款係我噴得最多啦，回購咗起碼2支以上，亦都係我每一次噴咧都會有人話好香嘅一款味道。佢最特別咧，佢係一個茶味嘅香水，咁但係咧其實入面係加咗無花果啊、雪松，但係佢唔係傳統上一啲比較清新嘅茶香，因為佢帶咗嗰種木質感啦，同埋煙燻嘅感覺喺入面。之前嘅香水片唔知有冇介紹咧，但係我覺得佢而家對於我嚟講咧係春夏秋冬1年4季咧都可以用到嘅一款香水。佢用無花果呢個咁清新嘅味道咧，去平衡翻雪松啊、煙草啊、麝香等等比較沉少少嘅調咧，咁所以成個感覺係好有層次得嚟咧，好 wearable 可以日日用嘅。身邊好多人其實當我一噴咧，佢都聞得出呢一個係 Le Labo 嘅香水啦，好大機會會同其他人撞味道嘅。但係我覺得一支香嘅香水如果亦都好啱你，你好中意咧，我覺得係真係唔介意同人撞，因為噴落去實在太舒服啦，又有茶同木嘅香味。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就真係要試下。我覺得係我今日介紹咗咁多入面，我自己最中意嘅一款啦。另外呢一支咧就係佢哋京都限定嘅桂花香味，上次係喺京都店買咧，咁所以佢有埋呢一個印喺上面嘅。呢一支咧我係好慳住佢嚟用嘅，因為佢價錢較貴啦，同埋我唔想咁快噴晒佢。雖然咧我問過香港鋪頭咧，佢哋話如果你用晒咧都可以拎去 refill。咁但係呢一隻咧我就覺得比起頭先嗰種茶香呢一個桂花味咧，係再感覺深少少，同埋佢係重新塑造咗一個比較東方特色嘅香味啦。開頭聞落去係一啲白橙花清新嘅香味啦，但係咧就加咗薰衣草少少嘅一啲煙燻木質喺入面啊，咁所以都係平衡得好好。如果提起桂花，可能好多人會諗起桂花糕啊、甜嘅桂花糖嘅味道。咁呢一個咧就有少少令你感覺好似行咗入京都一啲和式嘅地方啦，嗰種侘寂風，佢係一種好優雅啦。如果你中意啲低調啲、內斂啲嘅木質調咧，我覺得呢一個係真係好有日本嗰種氣息嘅感覺。呢一個我真係好中意。如果今年準備用晒嘅話咧，我一定會拎佢翻去 review。第3款咧就係佢哋嘅薰衣草香味啦。薰衣草嘅調咧都係比較沉啲、木啲嘅，同頭先桂花嗰個唔同咧，佢都仲有少少清新。咁但係呢個咧聞落去就係好濃嘅一個薰衣草香味啦，佢係有少少嗰種草本青草嘅香味喺入面。呢一支咧，你睇下我已經係用晒啦。佢有呢一個佛手柑啦、橙花係比較清新明亮啲嘅味道啦，中間就係純正嘅薰衣草味道，最後咧就係有琥珀啦同埋麝香呢一啲比較溫暖乾淨嘅味調。咁所以佢唔會係一種好真係平時你可能聞到薰衣草味咧係好清新噶嘛，咁但係因為佢加咗琥珀、麝香呢啲喺入面咧，佢係再沉實啲同埋利落。以薰衣草香嚟講，可能大家會諗到春夏天，但係咧有時聞佢咧我就覺得好濃烈，有啲攻鼻嘅感覺。咁所以我係專會留喺秋冬天嘅時候咧噴好少嘅啫。其他香水咧我好中意狂噴，呢一隻我唔能夠噴太多，因為佢真係比較濃身。跟住另一個我好中意香水嘅牌子就係 Shiro 啦。咁呢個日本嘅品牌啦，嚟自北海道。咁大家有睇香港嘅一啲化妝美容 news 都知佢嚟咗 K11嘅 Musea 有一間鋪頭啦，而且差價同日本都唔會爭好遠嘅。咁所以如果大家係好中意呢個牌子，其實而家都係可以喺香港買啦，唔需要揾代購啦，或者特登飛日本去買。之前有介紹過咧，就係 Frisia Mist 嗰個香味啦，嗰個就係好青春活潑啲、甜美啲嘅。咁今日介紹嘅呢一款咧，我都用咗一大半，就係佢哋嘅 Peony Bliss 一個牡丹香味啦，聞落去就係春夏天甜甜的嘅味道。因為咧佢入面係有呢個蘋果啦、佛手柑同柚子咧做前調，中調就有牡丹、玫瑰同鈴蘭，最後就有麝香同琥珀。因為前調都係有好多生果嘅香氣喺入面，所以一聞落去其實咧佢個甜係多過花香嘅。如果喺甜少少嘅香水嚟比較咧，譬如 Chanel 嘅 Chance 系列啦，粉紅色嗰支或者係 Miss Dior 呢啲都好甜嘅咧。雖然大家都係有水果啊、花香嘅一啲味道係元素喺入面，咁但係呢個加咗麝香琥珀咧，咁就中和翻，冇真係咁少女嘅感覺。呢個係甜得嚟
但係都可以，我而家呢個年齡係可以接受嘅，因為帶少少陽光感嘅一個清新甜啲嘅氣息，好啱春夏天。而家我係狂噴佢，佢係好似嗰種日本少女好透明感嘅感覺，咁但係就有多少少甜度喺入面，呢個係好啱你春夏天着啲活潑啲嘅衫，就絕對唔係着黑色衫去噴嘅一個香水，完全好唔 match。如果以我今日黑色衫嚟講咧，我會係好啱噴頭先講嘅 Le Labo 桂花嗰個香味啦。另外一支咧就係近排入手嘅呢個 Suede Memories， 好靚，我個樽身係粉紅色磨砂嘅，但我見官網咧，即係香港官網咧，而家就已經賣晒啦。我覺得 Shiro 嘅香水真係好特別，除咗有即係比較大路啲嘅花香啦，佢有啲係男性中性調少少嘅。咁呢個咧係加咗粉紅胡椒啦，又有佛手柑啦、風信子啦，跟住仲有啲皮革嘅味道。喺聞落去咧，佢係一個成熟少少嘅香味。雖然佢個包裝係粉紅色啦，因為一聞落去咧係有嗰個粉紅胡椒嘅味係好出啊，但係你會慢慢地聞到有少少皮革煙草少少嘅味道啦。如果你要用一個女性去形容嘅話，佢就係一個好硬淨幹練嘅女仔，但係佢有少少溫柔喺入面嘅。呢個我會覺得形容佢係一個好有知性味嘅女仔咧會用嘅一個香水，但係我都係覺得咧佢啱翻秋冬天，因為佢嗰個煙草味啦、皮革味咧係幾重嘅。咁粉紅胡椒都係一啲比較辛辣少少嘅味道啦，佢嘅花香調咧唔係話好重嘅，咁所以呢個我會推介大家遲啲可以秋冬天入手。最後一個咧就唔同系列啦，就係佢哋呢啲白色樽樽嘅 Eau de Parfum 啦，都係咁。呢個咧就係香港限定嘅花茶香水，好清新啊！呢個係好香好 fresh 好春夏嘅感覺。佢呢一個上網睇咗咧，靈感係嚟自於香港嘅茶嘅文化啦，即係大家好多香港人都好中意飲茶啦，我自己係好中意飲普洱啊、桂花茶啊、鐵觀音嗰啲，所以我係一個好中意飲茶嘅人啦。所以你見我呢度介紹嘅幾款香水咧，都係有茶調喺入面嘅，前調有一個金桔啦，跟住有羅勒草本同埋玫瑰，最後都係有少少麝香喺後面咧，再透翻一啲比較清爽嘅草本花調喺度。以香港呢啲咁炎熱啦、潮濕嘅天氣，唔想用啲太濃身嘅香水咧，呢個就好啱啦。佢係好清新啊，因為佢嗰個金桔味都幾重嘅，佢係令人覺得好有活力啦，好正面嘅一款香水。我都唔知點樣形容香水，好詞窮啊。咁如果又係以一個女性去形容，我就覺得佢係一個好活潑啦、好精神、好有精力嘅、好 positive 嘅一個女仔。同埋佢係即係佢會好多嘢講嘅，我覺得佢係會令到你成個人咧個氣場更加開心啲。跟住呢一支咧係咪包裝好靚咧？當初我都係諗住為咗包裝而買，同埋因為佢就係好似喺日本買到啦，品牌唔係好識讀。咁佢嘅櫻花樹嘅一個香味，我係第一次買櫻花嘅香水，因為我成日覺得櫻花本身就冇乜味啦，一係咧我就會諗起一啲好假嘅櫻花甜味，即係譬如搽 hand cream 啊，飲嗰啲櫻花啦，咪覺得啲櫻花好假嘅，咁所以我一直對於櫻花香味呢個感覺，我就覺得應該都係好甜甜的咁樣啦。但係呢個比我想象中咧係唔係甜嘅，因為佢入面咧原來又係有粉紅胡椒。我發現我呢度揀嘅幾款香水咧都有呢一個調喺入面，粉紅胡椒啦，有櫻花啦、玫瑰同埋茉莉啦，最後都係有雪松、琥珀呢一啲去中和翻嗰個花香調。佢個前調係有一種泥土濕氣青綠香調啦，同埋呢個粉紅胡椒去開場，好似喺森林入面嘅櫻花咁樣，即係櫻花樹咁樣包圍住啦。花香調其實我覺得唔係好重，反而佢嗰個雪松味咧都幾重嘅，再拼翻嗰個粉紅胡椒就有一種辛辣味喺度啦。佢唔係嗰種甜味好粉紅嘅櫻花，佢絕對係似一種喺樹林加櫻花嘅感覺，有少少草香喺入面咧，咁所以成件事就平和翻好多，大家唔使怕佢真係會好甜。甚至我中意呢一個香味咧多過頭先講嘅薰衣草香，呢個真係好舒服啊！同埋佢個包裝咧，因為有呢個木嘅波波啦，其實佢都係一個粉紅色嘅磨砂樽咁，但係 Shiro 呢個咧就會再粉紅啲。呢個係一個好淡嘅粉紅，同佢嘅名一樣咧，係一個完美嘅配合。呢個係我年頭嘅時候喺日本買翻嚟嘅，好似係嗰陣時新出嘅一隻香味。佢哋品牌嘅香水咧，其實我都有聞過幾隻咧，都係好森林啦、大自然木味啲、青草啲嘅。咁但係如果中意一啲清新啲嘅香味咧，唔中意太多花香嘅話咧，其實可以去睇下呢個牌子。跟住就 Chanel 嘅1957呢一個香水啦，呢個又係睇翻咧有粉紅胡椒啦，呢個咧係更加粉嫩 powder 味重好多嘅一款香水啦，入面仲有檸檬啦、橙花、茉莉啦，有8種唔同嘅白麝香啦、雪松同
同埋 honey 喺入面嘅。身邊都有唔同嘅朋友咧係有用開呢一支香水，因為佢就係一個好清新、好乾淨嘅味道嚟咧，就好似你洗衫嗰種柔順劑啊、乾衣紙嗰種好乾淨嘅嗰種香味，同埋佢有8種唔同層次嘅白麝香喺入面啦，咁所以聞落咧就係好高級、好乾淨嘅氣味。我上網睇佢係嗰啲咩好高級嘅千金香水啦，但係我唔係好知咩叫千金香水，好似一個着住白色西裝嘅女士，係一種溫柔啦同埋好優雅嘅風格。呢個係好乾淨嘅一款啦。如果大家中意一啲 baby powder 或者係即係爽身粉啊、洗衣液嘅味道咧，呢一個你會好中意嘅。跟住呢一支咧就係近排喺 Sephora sale 回購嘅香水，就係 Loewe 嘅001Woman 嘅 EDP。佢中文係叫事後清晨。呢一支咧喺之前都有介紹過，好似係我第一條嘅香水片添。中意咗呢個味咧都好多年，就算我有20幾歲到我而家30幾歲，聞咧我都好中意。睇翻上網嘅一啲資料咧，佢係以破曉之際兩人纏綿後嘅清晨咧而靈感，係一個將親密感同埋溫柔包覆成嘅一個香味嚟。前調咧就有甜甜地嘅金桔啦，同埋都係有粉紅胡椒，跟住就有優雅嘅茉莉啦，同埋檀香喺中間，最後咧都係有琥珀同埋一啲 vanilla 嘅味道喺入，比較沉實嘅檀香啦，其實都好出啊佢個木味。咁但係因為加咗啲金桔啦，同埋粉紅胡椒啊、佛手柑呢啲味咧，所以佢就有一種好 creamy 啦、甜甜地嘅木質香味。咁好溫柔性感嘅女仔，即係可能係一個 date night 嘅時候，可能你會噴嘅一種香水，唔會太少女，都唔會太幹練嘅感覺，就係好 in between， 好有女性魅力嘅一種香水。唔知呢個形容詞啱唔啱啦，但係我覺得呢個都幾特別嘅一款香水，同埋佢個包裝我自己就好中意啦，又係有呢個木蓋啦，同埋上面咧就有佢哋嗰個 logo monogram 喺度嘅。呢一支係我真係由20幾歲，可能大學畢業冇幾耐到我而家30幾歲都做咗嘢好多年咧，都仲中意嘅一支香味嚟嘅。咁所以呢個應該都係我嘅頭3名香水。最後一支咧就係 Non-Fiction 嘅呢個玫瑰香味。咁呢一個咧，我好中意配搭埋佢哋嘅呢個 hair serum mist 一齊用，咁都係呢個 The Rose 嘅玫瑰香啦。不過咧，我要講下 Non-Fiction 嘅香水留香時間咧，比起頭先我講嘅咁多款入面咧，係真係低少少。佢可能3-4個鐘我就覺得佢已經 fade out 咗噶啦。咁所以如果大家對於持香都有 concern 嘅話咧，就未必睇 Non-Fiction 啦。佢唔係嗰種好濃烈嘅玫瑰味，我係比較清新，有好多草嘅青草味喺入面啦。佢前調咧係有大馬士革玫瑰啦，仲有帶有露水嘅一個自然花香，中調就加咗天竺葵，跟住仲有麝香琥珀喺入面。其實有好多呢度嘅香水都係加咗琥珀啊、麝香調做 base 嘅，佢唔係好人工 artificial 嗰種嘅好甜嘅玫瑰、粉紅玫瑰感覺啦，佢係清草啲，帶有少少泥土氣息嘅一款玫瑰味。佢係比較新鮮、比較原始啲嘅感覺。如果要形容佢嘅話，就係一個好隨性隨和嘅一個女性啦。佢個人好自由、好 carefree 嘅，跟住再配搭埋呢個 Rose 嘅 hair serum mist 咧，呢個係護髮啦加香氣喺入面，咁所以你可以搖勻啦咁樣噴。所以我可能噴身我就會噴呢一個啦，噴頭咧我就會加埋呢一個嘅玫瑰香味。咁成個人咧就係好清新自然嘅感覺。通常我係星期6日咧，我好中意噴呢隻，佢係好自由奔放啦，好無憂無慮嗰種感覺，好啱你去放假度假去用，因為佢真係好 fresh 好清新。咁所以呢一個配搭咧，我自己都好中意嘅，特別啱春夏天用。整合翻頭先介紹過嘅10款香水啦，如果大家中意啲木質花香調，我會推介你用 Loewe 啦，跟住呢個櫻花樹個桂花香都係我自己好中意一啲花香，但係帶有木調喺入面，大家都中和得好好、平衡得好好嘅3副款。如果你係中意一啲乾淨，好似啱啱沖完涼或者洗衣粉 baby powder 啲嘅味咧，就係 Chanel 呢一隻啦。或者係好清新花香咧，就係 Non-Fiction The Rose 呢一款。如果中意花香調為主咧，我覺得你可以直接去 Shiloh 睇下佢哋唔同嘅花香味啦。呢3款咧，我自己都好中意，冇話特別推介邊一個。但係如果想要甜啲嘅，可以揀牡丹嘅呢一款啦；木質調啲嘅，可以揀 Suede 呢一個。如果想清新啲嘅，就可以揀香港限定嘅花茶。最後呢2個我唔知點歸類佢哋啦，因為呢個薰衣草咧就真係一個好薰衣草嘅味道，但係佢係一個沉實啲嘅薰衣草，唔係清新嘅。大家如果係中意嗰種好 relaxing嘅薰衣草香味，但係又想再硬朗啲嘅，就係呢一隻 Le Labo 嘅薰衣草啦。最後啦，如果你係中意一啲茶香調，但係又想有少少果味，就係 Noir 嘅29呢一支啦。如果要講翻我嘅頭3名咧，第一定係 Noir 29啦，呢個係我真係最中意嘅香水，都係最回購最多嘅。第二就應該係呢個京都限定嘅桂花。
雖然我唔係全年都用佢，即係譬如我而家春夏天其實唔係好用，但係以佢嘅香味嚟講，因為我都係中意花木調嘅香味多啲啦。呢個真係好中意，佢係平衡得好好，又唔會太甜，又唔會太濃身嘅木調啦。去到第3咧，我都唔係好識揀，因為呢兩支咧我都好中意。呢個就感覺係我春夏天中意用多啲，因為佢有少少櫻花，都係始終清新啲啲嘅香味啦。如果秋冬天咧，我就會中意用 Loewe 呢一支木質調得嚟，但係又唔會太過濃烈嘅一款。咁以上就係我而家手頭上10款香水嘅分享啦。我嘅詞彙咧唔係好充足，好似唔係好表達到每一支香水，但係如果要以一個女性去形容佢哋嘅話，我諗希望大家都 get 到呢一個香味似有啲乜嘢嘅氛圍感喺入面啦。如果睇晒呢條片嘅就留個啡色心心俾我啦。如果你哋有啲咩香水咧係好中意，尤其是 Le Labo 嘅，我都好想買佢哋 Rose 嗰支啦，同埋係咪31嗰支我都未睇到，同埋佢有支 Matcha 我知道嘅，但係我未去到我好想買。我諗我要再鋪頭再試真啲，再諗下買唔買啦。因為我而家係一個超級 Matcha girl 咁樣啦，日日都起碼飲一杯。有啲咩推介，歡迎喺下面留言話我知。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